浮雲喺度再一次提醒各位聽眾，本人做呢個節目只係提供資訊，我唔結緣，唔捉鬼，唔收學生，唔教同學，唔提供問事。歡迎收聽佛學擺渡人，我係仁業。浮雲師兄你好。你好啊，仁業大師。喂，聽講你升咗格喎，而家即係已經係大師級咯，係咪啊？梗係唔係啦，我係一個好學點樣講啊？應該係咪一個好誠懇嘅修行人，係咪啊？應該咁講係咪啊？好誠懇啊，係誠懇嘅，係啦係啦。喂，咁我想問啊，你今日揾我上嚟做乜嘢啊？我哋係咪賀聖誕啊？今日係啊，嗱，今晚我哋呢個節目出街咧，就係香港時間嘅平安夜啦。咁啊，我知道師兄又非常慈悲啦，又準備咗一個好珍貴嘅禮物俾大家，係咪啊師兄？可以咁講嘅禮物啊，睇你有冇有緣收到我呢份禮物啦。不過其實咧，今次咧我揾阿仁業咧，即係開呢一集咧，其實有某啲嘅原因嘅。嗱，我相信咧，大家咧都有一個感受啊，就係而家我哋雖然未到2026年啦，但係天災連連啊。好多時候咧，你見到咧地水火災，甚至乎我哋講一啲人禍咧，不斷咁發生嘅。好似我哋最近香港宏福苑嘅大火啦，而美國咧以今日21號即係22號咁啦，我哋錄嗰陣時就我哋加州咧有某啲嘅地方，因為呢個落雨咧而出現咗一個好大規模嘅水浸啊。咁其實好少見嘅，咁同埋咧就喺我哋嗰個好出名嘅 Brown University Rhode Island 嗰度咧槍擊案啦，突然間有個槍手就射死咗人啦。咁澳洲嗰度啦，又係我哋講一個所謂嘅恐怖襲擊啦。台灣嗰度又啱啱係啦。咁所以見到咧，我哋見呢個世界咧有好多嘅唔平安啊。咁有見及此咧，咁我覺得我哋希望能夠可以喺呢一個方面咧，再講一講咧，如何有效咁去息災嘅。咁同埋咧，就講一講咧，嚟緊所謂阿仁業大師話叫我送嗰份禮物咧，其實係一個新嘅儀軌、新嘅修法。咁就希望喺我哋今集之後咧，喺呢個新年嘅之前咧，就去可以推行出嚟啦。咁啊，盡量睇下有邊個咧，即係如果有緣嘅話，咁當然啦，如果你係之前從來冇參加過任何我哋講嘅一啲班啊，或者各樣嘢咧，咁甚至乎我覺得你唔合乎資格，我都唔會俾你參加嘅，因為呢個其實某程度上呢個係我哋講之前我哋講嗰個息災破障法咧嘅另外一個部分係一個 counterpart 啊，即係好多時候我哋講內外啦。咁某程度上，而家我哋講緊嚟緊會推出呢一個嘅儀軌咧，係會以11面金剛為本尊。咁點解用到11面金剛為本尊？其實11面金剛就係11面觀音個憤怒身，亦係我之前喺節目咧講過好多次嘅一個好特別嘅本尊啦。咁第一陣我會講咧點解啊，我會用呢個本尊嘅嗱。不過喺我哋講之前咧，我係有少少嘢想回應嘅。對上一集咧，咁就因為宏福苑嗰集啦。咁我見到有一位咧叫張志鵬啊，張 Chi Pan 嘅人咧，就寫咗一啲嘢咧，就去叫人哋咧一定要收藥師。咁我就叫仁業咧去回答佢咧，就唔係一定嘅。咁佢就寫咗一大輪嘢，就話：哎呀，佢已經學咗好多儀軌啊，佢跟呢個釋迦世尊所講。嗱，呢啲咧就係我哋講啊，細智辯聰，知啲唔知啲亂咁噏。咩叫細智辯聰啊？以為佢學得多、聽得多、睇得多，就自己諗下就以為就係。如果你跟正嗰個經文所講，藥師佛嘅法門係俾像法眾生。而家我哋講係乜嘢？末法眾生啊。OK，第一樣已經係咁樣啦。OK，第二樣嘢。好多我哋講密宗嘅儀軌，唔係你學得多就話好嘅，甚至乎唔係你學完之後你自己諗下邊個最好就係嗰個最好嘅。OK，呢個你自己諗，呢個係你嘅邪知邪見，亦係我哋講末法時期八難當中嘅細智辯聰。所以我希望咧，大家嘅一啲聽眾咧要小心啲。有時有啲人留言咧，有啲 comment 咧，你要小心過濾啊。首先我解釋咩叫細智辯聰，即係話有啲人以為佢自己學識咗一啲嘢，
咁啊透過佢自己嘅思想去諗下咧，咁就以為嗰樣嘢就係真嘅。點解我駁話唔係真呢？第一，好似我頭先所講，根本你熟讀藥師經呢個法門，藥師法門非常之好啊。By all means，我唔係話佢唔好，只不過我就係講俾你聽，係有唔同嘅人、唔同嘅根器，有啲要收藥師，有啲就係話要收其他嘢，唔係一概而論。與此同時呢，你要明白到啊，好多你所謂嘅而家去收好多我哋講嘅儀軌。你只知其一，不知其二。你只係攞到嗰個念誦法，你真正嘅修法你係攞唔到，因為你唔係佢正式嘅學生弟子啊。OK，你亦唔係正式拜入佢門下。OK，咁所以有好多嘢，我哋歷代祖師咁講落嚟，你聽都未聽過啦。同我講就話，哎呀嚇，仲駁話你睇過學過好多儀軌點點點，一知半解。你同我講你睇過好多唔同嘅儀軌，學過好多唔同嘅嘢，釋迦牟尼佛講11面觀音，或者講摩利支天菩薩，或者六道母嗰啲經文入邊係講乜嘢啊？你有冇睇過啊？譬如好似佢喺呢一個11面神咒經入邊就講嘅一段説話，佢話如果你修呢一個11面觀音嘅神咒，11面神咒，你能夠得到乜嘢啊？一者身無病，二者但為十方諸佛持受，三者財寶衣食受用。OK。四者能服怨敵而無所畏，五者令諸尊貴恭敬先賢，六者呢個蠱毒惡魅不能中傷，七者一切刀杖所不能害，八者水不能溺，九者火不能燒，十者終不橫死啊！你喺嗰個 comment 嗰度回應什麼啊？就係話哎呀你收藥師啊就唔會有橫死，嘥氣啦！你收邊一個佛菩薩好多經咒都得，你覺得唔得係因為你用咗你個所謂嘅細緻辯聰去判斷，你嘅所謂嘅你嗰個結論並唔係我哋講佛菩薩嘅智慧 ，OK， 亦唔能夠幫你解脫。同埋與此同時，我第一陣會講息災有上中下三種唔同嘅息災。有內心嘅息災同外面嘅息災，你呢啲只係啲好皮毛嘅嘢嚟嘅咋 ，OK？其實有好多時候，你喺我啲 comment section 講咁大堆嘢，你想令我注意你係咪？其實我就一路喺度，其實都唔想回應，不過我就費事俾啲人一個錯覺，好似你咁講，你一句嘅説話，令到有啲人本身可能收開其他嘢好殊勝嘅，而你一句嘅説話，你咁樣令到人哋唔收呢，你小心啊！所有嘅嘢。關於佛法密法嘅嘢，一你唔係上師，二你唔係阿姐嚟，你就唔好亂咁去多講。再嚟啦，你根本有好多嘅嘢，你只係點啊？俾錢去同你隨緣灌頂嘅啫，入邊係點樣你都唔知啊。OK， 點解我會推行叫念觀音菩薩蓮花部？就係講到內息災同外息災嗰樣嘢，我相信你聽都未聽過啊。OK， 我叫人業去回覆你，你咧就喺度講話乜嘢啊？你睇咗咁多嘢，即係點啊？你好叻啊！講俾人哋聽，你學咗好多嘢啊。OK， 嗱，再嚟啦，喺呢個六道母佢嗰個六道母經文入邊，如果你有用心睇道母本源入邊，亦有記載好多唔同嘅道母。入邊有21個道母 ，OK， 什麼救災難道母啊，救地災道母，救水災道母，救火災道母啊，救唔同嘅災難嘅道母，呢啲唔能夠同你保佑你，令到你唔會橫死咩？啊，你淨係知其一就話，哎呀，藥師佛唔會令到你橫死，好多佛菩薩嘅真言咒語都會唔會令到你橫死嘅。如果你同我講，第一，你根據釋迦牟尼佛所講嘅嘢，而去作出呢一個判斷，講出呢段説話，我就可以反駁你。你冇睇清楚，因為佢同你講像法時期，而家係末法時期。而第二樣嘢，咁你真係否定晒釋迦牟尼佛喺11面神咒經其他經文入邊講嘅嘢啦。即係你意思話，淨係佢講藥師佛嗰個先可以令到你唔橫死啦，係咪咁啊？所以你講嘢有時我哋講啲佛法嘅嘢一定要小心，同埋你。唔係身為一個我哋講傳法人，唔係身為阿姐嚟，或者係我哋講密宗嘅上師，你發表你自己嘅意見，唔該你 preface 咗先啊，講呢個係你自己嘅意見嚟嘅啫 ，OK， 唔好講到好似真理咁 ，OK， 好啦，講完呢一樣嘢啦，咁我就想講一講
就係點解啊？浮民一直咧推崇咧要用觀音菩薩或者係11面金剛，即係嚟緊我哋呢個儀軌咧去做息災啊。OK，嗱，其實咧之前如果有聽我講咧，11面金剛咧係一個好特別嘅法嚟嘅。咁其實咧，跟住我哋歷代祖師講啦，嗱呢啲我哋就係真係有傳承歷代祖師講落啊，有修正有講落，教你點樣修，點解咁樣用啦？唔係齋我哋諗出嚟啦，OK？點解咧？因為11面金剛係屬於11面觀音嘅一個憤怒化相。其實好多人聽到憤怒化相，第一樣嘢諗就係乜嘢咧？係一啲我哋講嘅憤怒尊啊、武壇啊嗰樣嘢，其實未必㗎喎。OK，佢憤怒尊你要睇下佢點用法。11面金剛係一個憤怒尊，但係佢係專去度化我哋講嘅貪嗔痴重嘅眾生。OK，末法時期，我哋都成日講啦，即係第一，好多時候咧，我哋有好多唔同形形色色嘅災難，好多時候有外面嘅天災，仲有你內心嘅天災。咩意思咧？其實而家呢一段時間就係最好嘅例子啦。弘福院嘅火災、世間嘅戰爭災難，甚至乎你見到啦，而家泰國柬埔寨打仗，OK，俄羅斯烏克蘭嗰度咁耐都未停火，甚至要喺世界各地一啲好多唔同嘅地方，OK，再嚟啦，呢啲事情發生咗之後，我哋現時總括嚟講，會見到我哋人心有幾種唔同嘅心理狀況。一，你好多時候會見到咧嗰種憤怒嘅情況，好多時候你會見到人好容易有嬲怒。點解咧？就因為咧佢內邊我哋講一啲業力嘅種子同外邊嘅嘢相應。等一陣我哋會再深入講啲。而另外一樣嘢我哋成日見到咧，就係恐懼。所以有好多時候，我哋而家人世間啊，當你一打開個電腦、手機，甚至乎我哋講嘅電視，你見到所有嘅一啲天災人禍，雖然有時你未必係受災嗰個，其實好似今次弘福院呢件事，你就有一個好好嘅一個見證啊，就係咩呢？你未必會係受災嗰個，但係你見到啲人咁慘，你內心會有不安、焦慮同恐懼。而點解今次咧，我哋講咧嚟緊咧，會特別去推行11面金剛呢一個法咧？因為觀音菩薩係乜嘢？你哋有時讀普門品係乜嘢？施無畏者，佢能夠可以令到你個心能夠安。OK 嗱，不過我都想講啊，好多佛菩薩都可以，但係觀音菩薩，尤其是咧呢一個11面金剛呢個化身咧，對於我哋個貪嗔痴，甚至乎我哋內心一啲負面情緒咧，特別有一個相應嘅。OK，咁呢一個法咧，其實咧就如果大家咧想再了解多啲或者知道佢啲 background 咧，不妨聽翻我哋之前無論係山水浮雲啊，甚至乎佛學擺渡人，我哋都講過呢個法好多次。其實某程度上咧，呢一個法係我哋個法派入邊一個特別嘅觀音法。我就到現時嚟講啦，我冇聽過其他法脈有傳呢個金剛法，冇呢個觀音菩薩法。因為點解咧？呢個係一個我哋講秘傳嘅一個特別嘅憤怒觀音法。OK，嗱，好多時候我想問啊，阿仁業大師，係當你聽到咧就係話咧息災，咁你覺得息災嚟講其實係乜嘢嚟咧？甚至乎我想問咧，有邊幾種嘅息災咧？息災就係即係我如果聽到話息災咁，梗係話一啲唔好嘅嘢啦，嚟臨啦，即係嗰啲係譬如係天災啊，係咪啊？呢類型嘅嘢啊，一啲係令到你不安嘅嘢咯，災難性嘅嘢咯，係咪咧？例如咧，譬如有啲乜嘢，即係通常嚟講，你會係想息啲咩災啊？息啲咩災啊？即係咪大環境嘅最緊要就係天災嗰種咧？係嘛？嗱，
其實講到天災呢一樣嘢咧，我哋都即係比較係外面嘅嘢啊嘛，係咪啊？即係天災人禍啊，或者我哋講地水火風嘅一啲嘅災難，係火災、水災或者人禍都好。OK，咁而呢一樣嘢咧，就正正咧可以比喻咧，我哋嚟緊咧會教嗰個破障息災嗰個法門，係屬於我哋講咧對治一啲外嘅嘢嘅。外邊咁但係問題又嚟咯喎，外邊嘅嘢，咁你外邊嘅嘢發生，必須首先嘅主要條件，你如果即係應該咁講，外邊嘅嘢，咁同你自己內心如果冇一個相應嘅話，咁可能你就未必係喺嗰個災難入邊。咁如果你內面嘅嘢同外邊相應咗啦，咁有機會你就會變咗受災嗰個人，係咪咁講呢？係即係喺個心理狀態上咯，係即係如果你好似應該講緊我哋，譬如我哋嘅含藏式，我哋阿賴耶識裏邊係有一啲惡息災或者即係識惡嘅種子嘅話，係咪啊？即係咁外邊嘅嘢發生咗，就會 trigger 到，咁連同自己個心理狀態都係會有一個相連性嘅反應。其實某程度上係嘅，咁即係好似我嗰日都有同你哋解釋過，我哋人白色田入邊有好多，尤其是我哋個含藏式入邊有一啲業力嘅種子啊。點解我今日見到呢一樣嘢，我會有呢一種嘅感覺，甚至乎點解我見到呢一樣嘢，我會驚，我會喜歡，所有就係我哋講含藏式嘅一啲種子啊。而我哋含藏式嘅種子呢，有善有惡，好多時候。點解我哋會同外邊嘅一啲災難咧，會有一個相應？即係點解你會受災呢？因為我哋成日講啊，你一個因果嘅發生，你有嗰個種子，你要同外緣，外緣嘅話就好似等於你淋水啊、陽光啊、施肥料，佢有呢個外緣呢，佢加埋你有呢個種子，你有呢個因，佢先能夠生發出嚟，佢先即係話能夠可以開花結果噶嘛，係咪啊？咁正正我哋就係講啦，之前我哋推行嗰個儀軌咧，嚟緊會做嗰個破障息災嗰個，就係對付一啲外面嘅嘢。而今日我哋要講咧，十一面金剛呢個就係對治你內邊嘅嘢，咩意思咧？就等於咧，就係話咧，好似我哋成日講觀音菩薩咁，觀音菩薩佢個心經第一句講乜嘢咧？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OK。好多時候，你內心嘅一啲我哋講嘅業力種子，你要點樣去對治呢？就係藉着一個觀照嘅法門。而點解我哋與此同時就係話，OK，我哋用觀音菩薩呢個十一面金剛嘅法門呢，就係正正啊吻合心經所講，照見五蘊皆空，度一切苦厄。用觀音嘅菩薩法門教你點去觀照你內心嘅貪嗔痴，你內心嘅業力種子啊！嗱，咁講到即係話我哋息災，好似頭先你所講啦，就係話我哋講外面嘅一啲災難，外息災咧就係對治咧，可能你用一啲某啲嘅本尊嘅佛力，就正正等於我哋之後會推行嗰個儀軌，就係話點樣仗住某一個特別嘅本尊嘅力量去幫你熄滅外面嘅嘢。而中息災咧就係咩意思咧？就係話咧以觀修呢個修正三摩地，驅除你呢一個妄想，達到一念不生，法性全體現前，能夠去了悟一切災障原無自性，一切如幻無實，所有嘅災障當中，就因為透過你咁樣去觀照，即係等於好似頭先我哋講，照見五蘊皆空，咁你就可以點啊？度一切苦厄。中息災就係我哋講呢一樣嘢。而中息災入邊咧，最主要咧就係咧，等你了解咗我哋講應作如是觀嗰個道理，好似我哋之前所講《金剛經》應作如是觀嗰個道理，了解一切嘅實相，而自然咧係將呢一樣嘢咧了解佢一切係如幻無實當中而去息災嘅。OK， 而到最後啦，內息災係乜嘢咧？就係徹底破除我見執着。無我無人無眾生，亦無法界萬象，同埋熄滅咧一切煩惱習氣嘅種子啊，永斷災難嘅根源。究竟你到時候已經都連災難呢一樣嘢，而呢一個我哋講嘅概念都冇啦，
咁你仲何須息災嘅法門咧？咁其實頭先我哋講到最後呢一個內息災咧，其實就係我哋講最上乘嘅一個息災法門，由外對治一啲出邊嘅嘢，到內了解應作如是觀嗰樣嘢，到第三啦，係我哋講就係話你無空無假，就係一個圓融嘅境界。你能夠打破呢個二元法則，真正做得到嘅話咧，真正嘅息災就喺呢度啦。OK，雖然咧可能咧聽落去咧比較難明，但係咧好多時候咧，我哋而家個主軸，甚至乎好多人咧，只係諗住，哎呀，我而家收咩本尊，就好似有如嗰位嘅姓張嗰位個人士，哎呀，我收藥師啊，咁啊出邊就唔會橫死啊，錯到不得了。真正嘅息災咧，應該由你個心嗰度開始。你如果能夠可以釋除咗你心中嘅災難，你唔同外邊嘅相應，再嚟啦，你個心中嗰個業力種子同埋你嘅災難種子，你能夠完全拔除，或者你拔除都只係我哋講即係話一個叫做方便嘅用法。但係你連呢一樣嘢都冇嘅話咧，你又何來有災厄呢？所以我哋成日講呢，罪從心起將心懺，心若滅時罪亦亡，心亡罪滅兩俱空，是則名為真懺悔。其實就係講緊呢一樣嘢。嗱，咁當中呢，嚟緊呢一個新嘅儀軌呢，呢個新嘅修法呢，咁呢，因為呢，佢個 focus 呢，就係喺我哋內心嘅貪嗔痴。而我哋之前頭先亦講過，十一面金剛係一個特別嘅一個法。就係對治你內心嘅貪嗔痴，從懺悔當中點樣去將你自己有一啲嘅脾氣毛病、貪嗔痴慢疑呢幾樣嘢，但係主軸係貪嗔痴去懺悔，當中配合一個嘅觀賞，點樣去照見你自己嘅所謂嘅我哋講嘅心中嘅災難，而當中慢慢學習去將呢啲我哋講嘅種子去拔除、去消滅，而達到息災嘅。咁當然啦，咁啊，即係佢亦係十一面金剛，甚至乎佢仲有跟其他嘅咒語，佢亦係咧某程度上有觀音菩薩一個佛力加被。OK，尤其是咧，因為呢個十一面金剛咧，佢係一個我哋講有威力嘅一個本尊，咁對治一啲貪嗔痴重嘅人嘅眾生咧，佢能夠比較有力嘅。嗱，我啊想問一問仁業大師啦。好多時候咧，你都即係有參加一啲嘅法會佛事啦。你有冇參加過三時繫念啊？有，係啊。咁我想問你啦。咁你講嘅有，咁我就問下你書先，喺度唔使驚，唔使驚。係三時繫念入邊講，點解眾生會有苦啊？哎呀，哎呀，哎呀，嚇，係又係我問書嘅時候啦，師兄。唉，三時繫念就已經講啦，諸苦盡從貪欲起。不知貪欲起於何？因忘自性彌陀佛，意念分馳總是魔。因為就係一個貪。而如果我哋濃縮晒，我哋講人點解會有好多唔同嘅災厄啊，各樣嘢咧，好大嘅成因就係因為我哋講個執着同貪念。係 OK， 而執着嘅貪念入邊亦係包含晒我哋講嘅貪嗔痴，就係因為我貪戀呢一樣嘢，我覺得我擁有呢一樣嘢，覺得我捉得住呢一樣嘢，而產生咗我哋講嘅僥倖嘅心態。我應該可以過得到嘅，我應該能夠可以得嘅，佛菩薩一定會保佑我嘅。我念呢個經呢個咒，或者我各樣那樣，但係好多時候佢冇去好好去諗下，其實你所有嘅苦難都係由你自己嘅貪欲嗰度起，甚至乎如果你將佢貪欲再延伸貪嗔痴 ，OK， 而好多時候呢，我哋去讀一啲嘅經文呢，到最後佢亦有一句偈：願消三障諸煩惱，願得智慧真明了。咁同埋講嘅就係亦係要咩啊？勤息貪嗔痴，係咪？係。點解要成日講貪嗔痴咧？因為就係呢一三樣嘢咧，呢三個 element 就係我哋輪迴嘅根源啊。得唔得？三毒。OK。
咁我想問下仁業大師啦，嗱，咁啊，既然係咁，咁喺呢個即係你頭先我講呢一樣嘢嘅修法當中啦，你好驚咩？我見到你好似好驚啊！唔驚，唔驚，唔驚嚇嚇，咁點解我意思就係話，如果有好多嘅唔同嘅眾生或者有緣嘅人聽到呢一個我哋今集咧，有機會去修呢一樣嘢，或者修觀音菩薩咧，再加埋嚟緊嗰個破障儀軌嗰個修法咧，會更加好啊！我之前同你有解釋過，你記唔記得啊？即係咪？即係呢個而家我哋呢個，即係你而家講緊呢個上面咁講呢個法啦，呢個係即係好似一幅內服嘅法藥咁樣，係嘛？即係將我哋自己本身入邊嘅嘢清除好晒先，係嘛？咁等自己係咪應該咁樣講？係咪容易理解啲啊？係咪簡單啲啊？係咪你容易作到出嚟啲？其實都啱嘅，即係其實佢係一副法藥，即係意思就係話你首先，譬如我哋可以，譬如你要去有一個你要裝到好嘅譬如你要有一個裝到一杯乾淨嘅水，你個杯必須要清潔咗、洗淨咗先，係咪？係。咁你先能夠裝到嗰杯個清淨嘅水。其實都係等於嗰一樣嘢，就係佢透過呢個特別嘅觀音菩薩法門去幫助你去清除咗呢一樣嘢先。我哋講一啲不淨嘅嘢，甚至乎不淨嘅話，我哋延伸到就係話你嘅貪嗔痴，甚至乎頭先我哋講嘅喺你含藏式阿賴耶識嘅一啲我哋講嘅種子啊，種子有善有惡，而惡嘅話就係有機會令到你同外邊嘅外緣相應，而去牽涉到你，或者係令到你會喺個劫難當中。咁所以其實點解我哋話去修呢個法先呢？就係希望你能夠首先教你個方法點樣去懺悔，甚至乎咧教你點樣咧透過一個少少嘅儀軌，而幫助你慢慢去將你內心嘅一啲嘅種子拔出。咁當你呢一樣嘢你做咗之後啦，其實某程度上，如果你做到呢一樣嘢，你一念不生，甚至乎你了解其實根本一切如幻無實，所有嘅災難咁佢咪釋除咯。即係就冇咁容易可以同外邊嘅嘢可以影響到咯。甚至乎如果我可以比喻嘅話，即係呢個係一個內修，而嗰個息災破障儀軌係一個外修。你兩樣嘢有晒更加好，因為嗰樣嘅息災破障嗰個儀軌係 focus on 一啲比較有力量幫你真係破除障礙。但係如果你內心不正嘅話，咁你點算呢？咁所以咧就有見及此咧，同埋亦見到咧，因為呢個時候天災人禍連連啊，咁同埋都未正式新年已經有咁多災厄，咁我就諗一諗啊，應該呢個時候都相應應機，就去將呢一個儀軌去推行出嚟咁咯。咁樣師兄啊，咁係咪即係嗱，今集你就宣佈咗啦？咁其實我哋就應該係可以即係都接受報名啦。咁喺報名嘅人選嘅，即係嗰個報名者，亦都係需要，即係 at the end 都係由你去甄選啦。即係覺得佢係呢個緣分啱夠唔夠啊，適唔適合啊，咁然後再作決定。咁而我哋就會係決定咗係喺1月份應該係1月嘅下旬去推出呢樣嘢。係嘅，咁嗱，我都想講一講啦，即係呢一個儀軌咧，我就希望能夠俾多啲人去學去收集，但係唔代表咧你哋所有個個都適合，或者所有個個咧都可以諗住報名就可以參加到，因為其實某程度上佢呢一個同埋即係呢個十名五金剛同埋我哋講嘅嗰個破障嗰個儀軌咧，係即係需要你有某啲嘅基礎，如果你連嗰個基礎都冇就好難。咁有啲人就話：哇！咁如果我參加唔到，咁點算啦？嗱，咁你就認住你自己嘅緣分。如果你覺得你念觀音菩薩有緣分嘅，你就多念南無觀世音菩薩普門品。咁如果你覺得你念藥師佛有緣分嘅，當然可以念啦。只不過我就係駁斥之前嗰位嘅姓張嗰位嘅聽眾咧，
就以佢自己嘅細緻變通所寫嘅嘢，但係你覺得你同藥師佛有咁嘅緣分，甚至乎你信受藥師佛，你絕對可以念啊，都係釋迦牟尼佛金口所講。雖然佢係講明就係話像法是其最相應嘅，咁但係咧以我自己個法脈咧所講落嚟嘅祖師講落嚟，甚至乎我自己一啲親身嘅經歷咧經驗咧，藥師佛都非常殊勝，同埋咧即係。都係你有咁嘅福德因緣，如果你覺得你想念可以嘅，OK，咁啊最容易啦，因為即係你因為好多人都覺得藥師佛係息災，甚至乎觀音菩薩救苦救難咧。其實呢兩個法門咧，咁如果你自己本身有學開其他唔同嘅法門，你覺得相應，你亦有上師或者阿闍梨或者你自己嘅法師指點，by all means 你自己練翻嚟自己嗰啲嘢，只不過就係我而家開埋呢一個法門出嚟。但願一啲有緣嘅人，咁啊嚟緊我哋成日講咧，即係嗰個破障儀軌咧，已經有7個人咧被選中，嗰7位咧，浮雲都建議你哋去學習埋呢一個儀軌。咁你哋如果我俾得你學嗰個破障儀軌，你呢個11面金剛嘅話，你哋都可以學。OK，咁啊嗰7個就唔使選啦。如果佢哋去學嘅話，就俾佢哋直接入啦。OK， 咁好希望咧，因為你哋由內至外啊。外邊嘅災厄係會有，咁甚至乎可能嚟得好快，你需要一啲有力量嘅嘢去制止住佢先，無可厚非。咁但係咧，我哋講咧一啲內心嘅嘢咧，長時間你自己嘅貪嗔痴，甚至乎你某啲嘅嘢，你一定要好好清除，咁你先能夠可以由內到外，甚至乎咧將你喺你嗰個含藏式嘅一啲業力種子清除。其實某程度上，如果一啲嘅有緣嘅聽眾或者嗰7位啦，學到呢個11面金剛，反而對你哋嘅修行咧，其實就唔係淨係停止喺我哋講息災入邊嘅，佢仲係一個修行嘅方針，修行嘅一個儀軌嚟嘅。你能夠好好地學咧，某程度上能夠可以同你接軌，學以後一啲更上乘嘅法。不過都要睇你哋嘅緣分。OK，咁就希望咧。可以去即係鼓勵多啲人咧，睇睇如果有咁嘅緣分都去參加。嗱，咁我講到呢度咧，我亦想補充一樣嘢。我哋學佛咧，另外一樣嘢咧，雖然而家我哋講啊，你而家好多天災人禍啊，急時急難啊，甚至會有好多唔同嘅災厄，我哋聽到都好驚，甚至乎好恐懼啊，各樣嘢。但係千祈學佛修行同埋念經持咒，你要學識唔好有僥倖嘅心態，唔好有一個交換嘅心態。嗱，嚟到呢度咧，我啊想講一個真人真事嘅故事咧，就俾大家聽眾去聽下。咁啊，浮雲最近咧就發生喺我身邊嘅一個同修入邊。嗱，咁就最近咧，浮雲咧就接到一位嘅佛堂嘅一個auntie 啦，就俾個電話我。浮雲啊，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一睇一張嘅即係嗰啲imaging 嗰啲片啊？因為原來佢先生就話咧，嗰個肺咧左邊肺痛咗好耐，咁啊跟住就醫生就諗住叫佢照 X 光，點知一照出嚟咧有一個7 cm 嘅陰影，咁跟住佢嗰度咧就已經係喺嗰個 imaging 嗰度，即係個 X-ray 嗰度嗰個 reading 嗰個 interpretation 咧，即係個解説嗰度就話咧 concerns for malignancy，即係話咧擔心係惡性嘅。OK， 叫佢馬上要做 CT 啊，即係我哋講同埋一系列嘅一啲唔同嘅嘢去 make sure 佢嗰樣嘢係乜嘢嚟，甚至乎咧去斷診。咁當時咧我就去幫，即係佢又拜託我啦，呢位個 auntie， 因為其實某程度上係佢即係喺我入門之後都引領咗我好多，甚至乎咧即係都係即係喺我修行上邊咧都俾咗我好多指引。跟住咧就叫我幫佢睇睇咩事咁。其實佛菩薩降示基本上就係同佢講，佢呢個情況。你其實都唔需要多問，係一個業力因果嘅呈現，甚至乎到後來啦，佢都講明啦，你問神同作福都過唔到噶啦。OK，咁跟住我一路問解決嘅方法，都係問唔到出嚟。咁我就照直同呢位個 auntie 講啦。咁佢就即係同我講話，你試下幫我再問下有冇解決嘅方法啦。咁即係我話不過咧，你一定要你先生承諾佢自己肯去做先得。
咁結果咧問出嚟嘅結果咧，都只係可以同佢減輕，冇得去解決。嗱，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就即係講呢一番説話咧，我覺得咧好值得同大家分享。佢係講，唉，如果係咁啊，咁我諗都唔做噶啦。第一，佢咁辛苦，佢又即係講明話，其實佢可能做治療都好辛苦啦，佢都唔去做噶啦。同埋佢又唔係念開經，咁如果佢知道佢冇得救，我諗佢都唔會做噶啦。同埋第二樣嘢，佢話：唉，我都唔明啊，即係啊，我哋學佛念佛，尤其是學緊密宗，冇理由會有啲咁嘅病㗎。同埋希望佛菩薩俾佢可以延壽啦，等佢可以即係有信心以後學佛啦。咁甚至乎咧，即係話你知啦，即係好多人信佛就係去求呢啲㗎嘛。咁我就其實某程度上當頭棒喝，我就同佢講，我話Auntie，其實你學咗佛法，學咗密宗咁耐，人一定係會有生老病死㗎啦，係咪啊？咁同埋更何況你先生，佢食煙食咗咁多年，佢有機會有肺 cancer，其實呢一樣嘢某程度上係一定會有咁嘅可能性嘅。咁佢就話唔係㗎，你如果學佛學密宗啊，冇理由會有 cancer，即係佢覺得有 cancer 呢一樣嘢咧係有一啲唔好嘅嘢，咁佢就即係將嗰樣嘢套來，會唔會佢啱啱去咗香港，去咗大陸玩探病嘢，有啲唔乾淨嘅嘢出嚟？我話應該就唔會啦。你嚟得咁急要攞命嘅話，同埋你嗰嚿嘢唔係話你去完先生噶嘛，去7cm 啊，跟住之後佢再去照咧係5寸啊，嗰嚿嘢。其實好似一把間尺仔咁大嘅，你5寸咁大 cancer，你唔係一朝一夕生出嚟咁嘅。咁佢就話：哎呀，但係即係冇理由嘅，同埋即係一定係有機會可以，希望睇下有冇可以有機會俾佢練咗，等佢唔使死啊，各樣嘢。咁我就即係再同佢解釋，我話：喂，其實你學咗佛咁耐，呢啲係好簡單嘅因果嚟嘅喎，係咪？佢話等佢還都還得可以舒服啲，等佢可以有機會去學佛啊嘛，等佢俾個信心佢。我話呢個係你自己個諗法啊，所以我就想同你哋講咧，學佛修行千祈唔好交換，同埋唔好由你嗰個諗法出發。你覺得咁樣可以解到，某程度上你係為難緊佛菩薩。你覺得即係有個交換，哎，我得咗我先去念，甚至乎我念係因為我想要交換，我希望好返。咁你就脫離晒學佛修行嗰樣嘢，係咪啊？某程度上，好多咒語、好多經文咒語係講，喂，你啊有啲乜嘢念咗唔使，即係 even 好似藥師佛咁，藥師佛教同你講，即係佢個經文啊，你可以起死回生啦。你係咪真係可以起死回生咧？我咁耐我冇見過邊個真係可以起死回生喎。咁係咪講佛打緊妄語咧？佛唔係打緊妄語，係睇你做唔做得到。但係有幾多個能夠做得到啊？係咪啊？咁所以我就同佢講，我話你千祈唔好用嗰個交換嘅心態，仲要再犀利啲就係咩咧？佢話啊，你睇下有啲咩功課啱去做，睇下佛菩薩有咩指示，仲要講明話啊，唔好咁長喎，要短短地嘅喎，佢淨係練得短短，同埋唔好咁難喎，同埋最好唔好念經啦，練啲短短地嘅儀軌啦。咁我就解釋我話喂，如果你身體有 cancer，你淨係覺得你食可能Tylenol 啊，或者我哋講嘅咧 Panadol 我就冇事啊，即係你 cancer 藥唔食嘅，即係唔使用嘅，係咪啊？或者你唔用其他治療，因為你覺得嗰樣嘢好辛苦咁，係咪？或者你覺得你覺得你做唔到咁啊？咁係咪唔 make sense 啊？佛菩薩降世俾得嗰服法藥你，即係佢開藥俾你，就講俾你聽嗰樣嘢先對治到啦。仲有得講價嗰下，我先覺得先犀利。仲會同我講話啊，唔好咁多，最好唔好有經文要念。最好咧啲咒語要短啲，就越短越好嘅。我幫佢求出嚟咧，其實有一度就係要佢念一段嘅經文，佢話唔得啊，太長，做唔到。我覺得咧，即係去到呢一剎那咧，我有幾樣嘢，我覺得即係俾我睇到咧，原來有好多人所謂學咗佛咁耐，甚至乎同我講到修密宗啦，原來佢哋都係停留緊喺交換嗰個狀況。我做咗呢樣嘢，我就希望交換。佢唔係諗住我做咗呢樣嘢，希望了義、明心見性。透過我做呢一樣嘢 ，OK，可以明心見性，了解空義空性係乜嘢。
佢唔係嘅，原來佢係諗住係有僥倖心態。我學咗呢一樣我就唔使死，我唔使病，或者如果我有病我求咧，我一定可以起死回生，可以救得返。呢一樣嘢都係我哋講嘅邪知邪見。明白。係啊，咁所以咧學佛嘅嘢不外乎就係要你去學習、去面對同埋去體會嗰個實相。OK，同埋我哋成日講《金剛經》，成日講咩？應作如是觀。嗰件事嘅實相係乜嘢啊？譬如好似我呢個 auntie 佢個狀況，佢個先生嘅狀況，你有病嚟得咁急，一個業力嘅呈現。OK，佛菩薩同你講已經係太遲啦，佢只能夠同你舒緩，佢唔能夠可以完全同你解。呢個唔係佛菩薩唔慈悲嘅，呢個係因為你所欠嘅嘢而有咁嘅呈現啊。OK。我成日講因果係冇得 cancel out 噶嘛，係咪？唔係話你有呢一樣嘢，你做咗念經各樣，你就可以交換做咗善行交換，錯到不得了啊！你只能夠善惡二業重組，可能你有個好啲嘅醫生，你抽嗰陣時冇咁痛，甚至乎可能俾你有機會見晒你啲親戚朋友，但係最終嘅結果，所謂嘅消業，所謂嘅解決呢一樣嘢呢，並唔係由你諗嗰樣嘢出嚟㗎。OK。係由嗰個因果法則佢嗰個呈現出嚟嘅。好多人我成日講有僥倖嘅心態，就係諗住我做咗呢一樣我可以掂，甚至乎應該可以。全部呢啲呢，即係話呢，有時我覺得佛法呢應該好多嘅一啲嘅法師啊，或者我哋講一啲嘅上師阿姐嚟呢，喺呢一方面呢，要同一啲我哋講學佛嘅眾生講清楚。唔係話你練咗就一定好嘅，你所謂解嘅因果，可能你呢條命要還俾佢，咁就係解咗，但係你下一生唔使再嚟嘅，但係你要甘願無還啊！咁所以咧，透過今次呢一件事咧，俾我更加去睇到咧，啊原來人咧嗰一種嘅妄想，甚至乎個僥倖嘅心態，原來係咁樣，甚至乎咧所謂嘅佢一路每日做功課，每日念經，念咗幾多年。甚至乎佢係我個師伯，即係我個老師個師姐個師個佢，即係佢個師傅係我老師嘅師姐，學問比我早，好多儀軌佢都有，但係原來咧，佢原來唔注重佢入邊內面嘅一啲我哋講了解含藏式嘅一啲嘅種子，唔做內面嘅息災，係會延伸到咁多邪知邪見。咁所以我就覺得好感嘆咯。咁同埋與此同時，我覺得啊，原來而家呢個世界點解咁多人會對佛法會有退心，會有一種唔正確嘅了解。OK，原來就係源自於好多時候咧，佢哋都仲係佢哋透過佢六根六塵，甚至乎佢嘅末那識，我諗一定係咁嘅。除非唔係一定係嗰啲 friend 咧，係咪？即係好有仁業大師成日講啊，除非唔係一定係啊嗰啲咁咧，一定得；除非唔得，一定得嗰啲咧，原來係呢啲 friend 嚟嘅啊！即係變咗，原來哇，講到最尾，你所謂嘅每日做功課，你所謂嘅有傳承嘅灌頂，如果你內心嘅貪嗔痴唔識除，同埋你個妄想之見唔斷除嘅話，你唔立斷妄流，你又何來算識成智呢？咁原來冇實修係咁嘅，所以點解我就一路同阿仁業大師同埋所有嘅一啲唔同嘅我哋嘅同學仔，而家所有同學仔都升呢，變咗一係師太，一係大師，一係全部咧師太啊大師講咧，就話你哋一定學佛要腳踏實地，知見上面一定要好好鞏固。所以我亦有一樣嘢我好 surprise，就好多嘅所謂嘅學物嘅，而家所謂學物嘅，喂，你學物唔係就咁你去隨緣灌頂，或去同你灌完頂俾本嘢你就咁翻去念，你嘅心法心要佢有冇同你講，甚至乎你修行當中你嘅知見，你嘅上師阿姐嚟有冇好好同你哋去執正？有時去同你哋執正，可能就會得罪你嘅，係咪啊？即係好似有時同你講，喂，你唔能夠咁樣嘅喎，係咪啊？咁你有冇好好地去聽？我哋其實喺呢個量王懺入邊都講啦，其中一種怨懟嘅就係啲人覺得，哇，上師阿姐嚟，我老師啊，我個法師同我講呢樣，我唔中意聽或者唔啱我聽，心生怨恨。
而好多時候就係因為呢一樣嘢咧，佢哋就選擇性去聽咯。咁所以啊，嚟到而家我哋講進入2026年啦，天災人禍頻頻之時，我哋一定要好好腳踏實地，由你個心嗰度開始出發，由你個識田嗰度開始出發，甚至乎心經一個你哋成日好多人都識讀個心經，唔係就咁齋讀，你真係要點樣運用喺你嘅人生入邊，你要去真係 live the sutra， 去將嗰個修多羅義去活出來啊，係咪啊？即係你一定要咁樣，你先能夠可以了解。譬如你真係遇到天災人禍，佢叫你去點樣去照見五蘊皆空啊，同你講喂，其實冇啊，你點去照啊？就係要睇你平時嘅功夫咯。你平時嘅功夫，你仲喺度兜轉啊，淨係好中意去參加法會，有法會就 BB 爸爸啊，咁樣就一係輕輕冚冚啊，好似去點講一個聚會咁啊，冇好好實修啊。到你大難嗰陣時，你就會知啊。某程度上，我哋今日講呢一樣嘢，好多嘅一啲嘅聽眾可能咧聽入去會覺得，喂，係咪㗎？你咁樣講喎，甚至會顛倒咗佢學佛嘅一個佢以為學佛嗰一個知見。但係佢哋如果唔好好地喺呢一個方面落實，嚟緊咧，所有嘅赤馬紅羊咧，呢個火馬同火羊咧，你會見到好多呢啲被慢慢淘汰。咁啊，希望大家今日有緣咧，能夠聽得到咧，我哋講嘅呢一個算係叫做特別嘅特輯啦嚇。咁啊，希望大家能夠去更加深入了解，要好好地由心嗰度出發。其實你聽落好似好簡單啊，但係絕對唔簡單。你真係能夠慢慢去嘗試做，絕不簡單。而你能夠慢慢去做呢一樣嘢咧，你如果能夠配合經文咒語咧，更加係會非常之幫到你，同埋非常之殊勝。甚至乎有啲就係話，如果你能夠喺呢一方面個心理上面落實咧，喺我哋講真係去做一個轉化，同埋咧可以真係由我哋個內心嗰度活呢啲佛經出嚟咧，比你每日讀好多本經、念好多個咒更加有用。OK，得唔得啊？仁業大師師兄講梗係得啦，係即係其實我聽到你分享咗頭先嗰個 case 啦，其實都有如有雷同，好似你之前都有分享過你嗰個喺你個 clinic 發生嗰個 patient 嗰個 case 一樣，係咪啊？即係好多人都係話好想求個方法啊，但係好多時求到之後咧，就即係覺得係被難啊，各樣嘢啊，咁佢可能有啲 bargain，有一啲唔情願，即係話好似你講嗰種係，即係唔係佢嘅 expectation 啊，即係超出咗佢覺得想做嘅嘢。咁我覺得個心態上其實咁樣又真係好奇怪，係咪啊？絕對係啦。嗱，你講嗰位嘅 clinic 嗰個 patients，咁我想有少少 follow up 嘅。咁樣講啊，我咧就再見佢，咁我就即係講晒出嚟俾佢聽，究竟咩事，點解佢會咁樣？咁甚至佢屋企其實上一次咧，我咪講過咧，即係話係關於點解佢屋企個仔會死，係因為俾人落咗個詛咒，係咪？係一個承諾嗰樣嘢啊嘛。咁啊，跟住我去問佢，原來呢個承諾係邊度嚟咧？咁因為當中佢講幾樣嘅佛菩薩有講事，就話呢個係佢個親戚一個女人落咒，咁同一個承諾有關，同關於佢同佢先生有關噶嘛。係。咁其實咩事咧？原來咧呢個親戚呢個女人咧係佢唔知堂表妹係表妹嚟嘅，因為佢哋英文講啊 cousin、second cousin 嗰啲咁啊，嗰啲咁啦嚇。咁我就冇即係我又冇問清楚究竟係點樣。咁就係所謂佢呢個表妹落嘅。咁點解佢會落呢一樣嘢咧？原來佢呢個表妹係佢而家呢個老公以前嘅女朋友嚟嘅。咁而當時咧，因為佢嘅出現，而令到佢而家現任嘅老公冇兌現到佢嘅承諾，因為個承諾就係諗住會娶佢呢個表妹，跟住就同佢過嚟美國。咁但係因為呢個嘅病人出現，
咁令到咧佢而家呢個老公就同佢個表妹分咗手，同佢結咗婚。咁所以咪一個承諾唔兌現咯。咁同埋係問到出嚟嘅就係因為呢一樣嘢，佢心中起咗一種恨意，而揾人去做呢一個咒語，去落去，令佢家人有一啲唔好嘅事情發生。咁啊，講到呢度，咁我有啲嘢我就叫佢，我話嗱，咁我教你咁做。咁我話我之前叫你做啲即係準備功夫，你有冇做？佢話冇做。咁我就問佢點解你冇做啊？佢話因為我對所有嘅神明啊、佛菩薩啊都已經失去信心，尤其是咧佢覺得咧，因為佢以前咧就好相信呢個聖母瑪利亞，因為佢哋西班牙人啊、墨西哥人佢哋係呢個天主教噶嘛。咁佢就話我已經唔再相信聖母瑪利亞，因為我覺得佢唔救我仔，佢唔幫我仔，所以呢一樣嘢就係咩？又係一種交換咯。佢覺得佢信呢個神明，佢就應該要保佑佢仔，應該佢求乜嘢就有乜嘢，但係唔係㗎，係咪？咁我都解釋俾佢聽，我話呢一樣嘢唔係你所諗嗰樣嘢嚟㗎。每一個人佢個人生嗰條路係點樣？OK，唔係話你可以祈下禱做下啲嘢就可以改變，甚至乎可以甚至乎好似我哋佛家講，你做什麼拜懺啊嗰樣有幫助，但係你係咪可以改變到呢？唔係話你諗咁樣就可以咁樣㗎。OK，咁所以我解釋俾佢聽，咁佢始終佢可能仲係呢件事佢未走到出嚟。佢就話佢已經唔可以再做任何嘅一啲祈禱啊，各樣。咁我就因為嗰日咧，佢就同埋佢個女嚟，佢女咧就聽得入去。咁我就同佢解釋咗呢一樣嘢。我話而家能夠可以幫到你哋屋企，救到你哋屋企咧，你媽媽咧可能佢做唔到，但係咧如果你願意嘅話，你就去做啦。咁佢個女咧承諾咗佢會去做，因為佢知道個嚴重性。佢話我聽你咁講，我都覺得個嚴重性。好多謝你俾我哋呢啲嘅資訊。咁同埋佢而家知道點解屋企有啲咁嘅事發生，同埋對應到某啲嘢，佢知道啦。咁呢件事咧，亦係另外一件事咧，即係俾我睇到，哇！原來咧好多人所謂嘅信奉咩宗教都好，都係個交換性嘅。其實應該咁講啦，無可厚非。你啱啱學嗰陣時，你係即係話先以欲勾牽，後令入佛池。你可能為咗求平安，為咗消業障，但係你學下，你如果仲係停留喺嗰個階段，你學佛學咗咁耐，仲係消業障，甚仲係做嗰啲嘢咧，其實某程度上你就係原地踏步，你冇進步過。同埋與此同時，當有一啲大嘅問題嚟到，災難嚟到，你唔會站得穩住腳㗎，你一定係會俾呢一樣嘢令到你個信心動搖，令到你可能咁樣從之而咧，慢慢就會唔信。所以係啦，就今日好高興啦，同阿仁業大師喺聖誕度就做呢集啦。咁我諗係咪我哋都應該就祝所有嘅聽眾咧聖誕快樂啦，最緊要即係平安啦。因為我記得咧，我之前我講息災嗰集咧，我有一樣嘢我覺得好感慨，而家諗翻轉頭就係話一個人每一日出門，其實最大嘅 blessings， 最大嘅祝福就係佢能夠可以平安翻到屋企。但係而家你睇下，而你喺屋企好似宏福苑嗰度咁，你喺屋企都可以唔平安嘅。你唔需要行出去，你都可以唔平安嘅。咁所以呢一樣嘢，我覺得都好感嘆，同埋亦即係見到嗰個業力，無論共業同別業啦，都嚟得好猛烈，同埋見到一個天時嘅一個轉變。所以好希望咧嚟緊咧，即係一啲有緣嘅、有心學嘅，咁你哋就去報名啦，去報名呢一個即係學習呢個十一面金剛呢個嘅法啦。嗱，咁我都想講少少先啦嚇。如果你本身咧自己係有跟一啲密宗嘅上師或者派系嘅話咧，浮雲建議你哋咧，你哋跟翻你自己嗰個派系學你哋自己去嗰樣嘢啦。OK，如果你真係想學嘅話，你覺得呢一樣嘢你想學嘅話，就請你一定要問準咗你自己嘅上師阿闍黎，佢批准你，你先好嚟學。
因為點解咧？一定要尊師重道，同埋你只有個法脈嘅話咧，你一定要問清楚先，因為有時佢教嘅嘢同我教嘅嘢，有時可能同我咒語可能練法唔同。咁你學完之後，你練佢個音定我個音咧？或者有時我同你講，喂，你呢度應該咁做，因為有時有啲傳承法脈嘅關係，有啲特別嘅嘢，可能有同其他嘢唔同，係咪？咁所以你一定要問清楚先，同埋咧。我哋講你學得密宗嘅話，視師如佛，你個上師阿闍黎就係你個佛，你有啲乜嘢一定要尊敬佢先，唔能夠就係話啊你咁樣你就嚟學啦，你一定要問清楚，佢話 OK 你先嚟學。如果你冇問過嘅話，你同我哋講你有問過，咁你就自己嚟學，因果自負。你咁樣你係欺騙你自己嘅上師同阿闍黎，你會有因果有業報，而呢一樣嘢會觸犯到我哋講密宗嘅根本戒。咁你自己要小心，OK？根本戒如果你一犯咗嘅話咧，好難去懺悔嘅。所以你一定要好好地問清楚你個阿闍黎，你個金剛上師，佢話可以嘅話，你先嚟去學。甚至乎咧，我會建議，如果你有一個你真係你拜師入門，我唔係講隨緣灌頂嚇，你拜師入門嘅。你真係跟隨佢嘅，你就好好跟翻佢做嗰啲嘢得噶啦。你就佢叫你做咩識咗你就做咩，你就唔需要咁多心啦。OK，你就當今日聽下我哋呢個係一個節目，係講下故事啊，講下呢一樣嘢咁就得噶啦，好冇？咁另外我就想補充少少嘅，都係嗰個基本條件就係都應該係要參加咗之前係參加過阿初卑班。即係阿初批嘅共修班，咁你先至可以報名嘅，係咪？同埋你一定要皈依佛弟子啦。有好多我知你之前嗰啲啊冇皈依嗰啲啊，你唔係一個皈依佛弟子，咁你就先去皈依先。咁但係咧呢一個嘅儀軌咧實屬難得，甚至乎呢一條11面金剛咒咧係基本上咧係我哋呢個法脈先有傳，我見到其他嘅法派係冇傳嘅。係一條特別嘅11面金剛咒，而呢條金剛咒最主要咧係俾你愛嚟消業滅罪。OK，點解可以做到消業滅罪啊？入邊就會講俾你聽點樣從你嗰個貪嗔痴嗰度 OK 而去做一個懺悔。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咧能夠好好地把握今次嘅機會。不過都係咁講，你有自己嘅法派、自己嘅法脈，你就跟翻你自己，最好係咁啦。你想嚟學，你問清楚你嘅上師金剛阿闍黎先 ，OK 咗啦，咁你先嚟講 OK。同埋與此同時，就算你有參加過你之前嗰啲嘅共修班，都唔係個個會被揀中噶 OK。因為呢一樣嘢非常之珍貴，我唔希望慈悲生禍害，方便變下流。我希望能夠揀選一啲真係有心，同埋咧個心地比較純清嘅 OK， 甚至乎。我覺得係佢適合嘅，咁我哋就去教，好冇？明白。咁好啦，咁啊再講講就係，如果有心去真係好想去學呢個咁殊勝師兄好慈悲開佢咗落嚟嘅11面金剛呢個法門咧，就可以聽完呢個節目之後咧，你就可以聯絡我仁業，咁你就會同我講，你話你係想參加，咁我就會同你喺溝通噶啦。係啦，係咁希望咧，大家咧，如果係有咁嘅緣分咧，你覺得又對你係有幫助嘅話咧，就踴躍參加啦。咁仲有啲咩補充添啊？仁業大師冇啦，師兄你有咩補充啊？冇咩補充啊 ？OK，咁得啦，係咁啦。嗱，咁我哋應該暫時咧，今集之後咧就可能都要睇睇我哋。下一個節目會講一啲咩 topic，我哋先會再出噶啦。咁即係都其實某程度上應該講嘅都好多，或者能夠講嘅好多喺我哋唔同嘅節目都已經講咗啦。除非我哋諗到一啲新嘅，我覺得係對你哋有益處，我先會再講。同埋暫時我睇你哋有一啲嘅福德因緣呢，就聽住咁多先啦。係咯，有好多嘅即係我哋要等到仁業大師熟讀咗《圓覺經》。等佢可以同我哋開始《圓覺經》或者係嗰啲咁嘅上乘嘅經法咧，咁我哋先到時先請佢出山念，去出山去解釋啦，去同我哋講呢啲經文啦，好冇？好啊，咁希望喺嚟緊嘅2026年咧，就可以再同大家見面啦。
咁啊喺係嘅，度非常非常感恩師兄今集特別嘅內容啦。咁希望好多有緣嘅同修可以同我哋一齊去學習，係啦。咁真係非常非常感恩師兄啊！南無阿彌陀好，佛，係好。祝大家聖誕快樂，同埋合家平安，同埋吉祥如意。最緊要，亦希望大家能夠正知正見，同埋好好地腳踏實地咁去修行，落實佛法喺你人生入邊。好，感恩師兄，好，阿彌陀佛，師兄你記得嚟接我機咯嚇。接你機啊，好啊，記得 same time same location 啦。OK 係，OK 好，好拜拜。，thank you，拜拜。